我嘅建議就應該係咁。當然問題係點樣㗎嘛，亦都唔會有得再問。咁但係咧呢度咧都冇一個答案咧係講65歲。咁唯一最接近咧，你就可以試下題啦，要我 other nationality scan 咗你個 passport 先嘅。大家好，今集想講下大家喺申請永居嘅時候所遇到嘅問題。關於我嘅永居申請影片，到而家俾咗好多人唔少嘅參考意見，幫助咗好多人啦。今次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大家喺填永居申請表嘅時候會遇到嘅問題。講解喺填永居申請表嘅時候會卡住喺啲咩位呢？由於每個人嘅情況都唔同，所以答嘅問題咧都唔同嘅。而因為答嘅問題唔同，我嘅永居影片咧唔可以提供晒所有情況，但係我會盡力解答大家留言嘅問題，將收集到嘅問題拍成影片同大家分享，令到多啲人知道遇到唔同嘅情況嘅時候應該點樣填。今集分享觀眾喺填寫永居申請表嘅時候所遇到而向我提出嘅問題。開始之前記得訂閱我嘅頻道，我會帶俾大家更多有用嘅英國資訊。多謝。呢條影片嘅內容呢，只係基於個人經驗同埋資訊分享啦，只係供一般嘅參考用途，唔構成任何法律、移民或者專業嘅建議嘅。喺英國永居申請嘅要求，可能係因每個人嘅情況唔同啦，同埋政策更新而有所唔同嘅。本人就唔係移民顧問或者任何律師啦。影片內容咧就唔應該作為提交申請同埋作出法律決定嘅依據嘅。如果你對自身個案有任何疑問，建議諮詢翻合資格嘅移民律師同埋受英國移民監管機構認可嘅專業顧問，以獲取適合你情況嘅專業意見啦。申請人應該以英國政府官方資訊，例如 Home Office 嘅最新政策為準嘅。好啦，喺第一條問題入邊呢，呢位觀眾咧就問：如果係65歲以上嘅人士喺 Life in the UK 同埋英文測試，即係呢個 B1 啦、B1 test 啦，應該點樣填呢？又冇位填 cover letter 去解釋喎。咁喺 Life in the UK 嘅部分呢，佢應該就問緊呢一條問題啦，就係 Are you claiming exception from taking the Life in the UK test due to physical or other condition？你有冇因為一啲 physical 嘅問題或者其他嘅情況導致係需要豁免考 Life in the UK test 啊？咁呢。喺65歲以上咧，呢位觀眾咧可以試下填 yes 嘅，因為如果填 no 咧，根據我上次嗰條片咧，如果你填 no 嘅話，即係話冇啦，冇任何豁免啦，唔需要任何豁免啦。咁唔需要任何豁免咧，下一條咧，如果你填 no 嘅下一條咧，佢就會問你係咪已經合格咗 Life in the UK test 咁樣嘅，咁就會問，即係就問你關於 Life in the UK test 嘅成績啦。咁所以咧，你如果65歲咧，咁事實係唔使考噶嘛，咁就應該我嘅建議就應該係填 yes 嘅。咁當然啦，我唔係65歲以上人士啦。咁但係因為填 no 喺上一條片，我係知道 no 嘅之後嘅問題係點樣噶嘛，亦都唔會有得再問關於需唔需要豁免嘅問題啦。所以我覺得可以試下填 yes 嘅。咁填 yes 咧，即係話代表你有一啲情況係需要豁免考 Life in the UK test。咁到英文嗰 part 咧，英文 B1 試嗰 part 咧，咁我估計應該係問緊呢條問題啦。Have you provide evidence of your English language ability previously in a successful application？即係話你喺之前成功嘅申請嘅時候，係有冇提供過你係成功考取或者有呢個英文能力達到 B1 嘅能力嘅證據呢？咁呢度得 yes 同 no。咁根據我嘅永居嘅申請嗰條影片呢，咁正常都應該係填 no 嘅，因為喺 BNO Visa 嘅時候係唔需要申請簽證嘅時候係唔需要提供呢啲英文考試噶嘛，所以咪填 no 咯。
load 咧，跟住咧，我上次嗰條片咧就係、會顯示咗，當你填 load 嘅時候咧，就會問你係你係以邊一種嘅形式去得到呢個英文資歷啊？你係喺香港讀過英文學校啊，定係你喺度考取 BSc 啦？咁但係咧呢度咧都冇一個答案咧係講65歲喎，咁唯一最接近咧，你就可以試下填呢個下邊呢個 I was exam meeting the English language requirement previously，呢個應該係最接近㗎啦，咁就可以試下填呢個，然後就睇下會唔會出其他嘅問題，關於係因為65歲所以局免咯。第二條問題就係問關於小朋友用特區護照申請永居嘅時候，其他國籍使唔使入特區資料？咁呢位觀眾咧就相信係問緊呢一條問題啦，Your other nationality，咁就答 yes 定 no 啦。咁由於咧喺你啱啱開呢個永居申請嘅呢個表格嘅時候咧，佢已經係要你 scan 咗你個 passport 先嘅。咁你 scan 咗之後咧，就喺你個手機 app 嗰度影相啊，跟住打個曲啊，已經係驗證咗你嘅 passport 資料㗎啦。咁當你 scan 完你個 passport 之後咧，喺 confirm your identity 呢行咧，佢就會出咗你個 passport，即係頭先所講特區護照嗰個國籍啦、護照 number 啦、過期日啦、你個名啦，同埋出生年月日嘅，所以呢度咧都會顯示晒㗎啦。咁而顯示咗喺度之後咧，其實你就唔需要再親手打你呢個 passport 係咩國籍嘅。咁因為你呢度已經用 scan 呢個動作係代替咗打啦，所以係唔需要打嘅。咁所以翻翻轉頭，佢問你有冇其他國籍啊？嘅意思就係問緊你有冇除咗你呢一個 passport 嘅國籍之外嘅以外嘅國籍啊？咁如果你只係得特區護照嘅，咁你咪填 no 咯，因為你已經 scan 咗啦嘛，冇第二個啦嘛，第一個係特區護照，咁第二個咁你冇第二個，咁咪 no 咯。咁如果你除咗特區護照，你仲有可能有美國籍嘅，可能有加拿大籍嘅，可能有澳洲籍嘅，可能有其他國家籍嘅，咁你呢個時候你就要填 yes 啦，填 yes 咧，然後逐個國籍打翻入去。打到全部打晒為止。咁而第一個，因為你係用特區護照去申請，你一 scan 嘅時候已經係 scan 咗上去啦，所以呢個就唔使打嘅。所以只有特區護照，而冇其他呢，就得一個國籍嘅時候呢，就填 no 咯。第三條問題係咪喺電腦度見到顯示咗3726呢個快證嘅價錢？咁選擇咗快證，亦都俾咗錢之後呢，係咪代表已經搶咗快證，而唔需要再去搶快證呢？係嘅，咁首先咧，搶快證呢，其實只係存在於舊 form 嘅時候先需要搶嘅啫。係因為快證嘅位呢係有限嘅，所以先需要每一晚12點鐘準時撳入去撳 F5去 refresh。咁如果你搶唔到，就要等第二日啦。咁啊呢個就真係要搶快證啦。而新 form 呢，其實係全日咧都可以出到嘅呢個快證嘅 slot 嘅，基本上係唔使搶嘅，唔需要每晚12點入去報住嘅。你隨時入去申請，其實好大機會都可以有嘅。咁如果你呢一分鐘冇嘅，你咪等幾分鐘再 refresh，基本上24小時都會出到嘅。咁當然啦，你只要俾咗錢之後呢，就唔使再做任何動作㗎啦。你俾咗錢之後，直接出到呢個畫面 application submit，咁你之後你就唔需要做任何嘢㗎啦，靜候佳音就可以啦，等佢批就可以啦，收到結果就 OK 㗎啦。
第四條問題咧就係呢位觀眾就問，我想再問清楚啲，係 has 跟住溝叉就係呢個主申請人嘅名啦。has 呢個主申請人嘅名 apply for settlement or settlement grant 係咪講緊主申請人申請咗永居，還是已經獲得永居？咁其實呢條問題咧就係問呢個主申請人咧係咪已經申請咗永居啊？我話就或者啦，或者係咪已經攞咗永居啊？即係話個意思，只要你係申請咗，就算你係批咗永居或者係未批嘅，都應該係填 yes 嘅。只有主申請人係未開始申請永居嘅時候，先填 no 嘅啫。因為如果 dependent 申請咧，就會問呢條問題嘅，咁就要拎翻你個主申請人嘅資料啦。咁相信主申請人嘅申請咧，應該係早過個 dependent 嘅，所以基本上都係答 yes 嘅，除非你真係 dependent 申請咗先，而呢個主申請人申請後啦。但係基本上嘅都係主申請人申請先嘅，所以就會答 yes 咯。第五條問題，呢位觀眾咧就問佢係 BNO Visa 嘅 holder，係用特區護照申請，請問其他國籍嗰題係咪填 no？咁呢位觀眾話 BNO Visa holder，咁佢就冇講係 BNO passport holder，而特區護照申請，即係佢個意思應該佢係 dependent 啦。咁我嘅答案咧就係同頭先嗰題嘅問題一樣啦。由於喺 confirm your identity 呢一 part 咧，已經要求咗你用 UK Immigration ID App check 去 scan 你本 passport 啦，而 passport 入邊嘅個人資料包括你嘅姓名啊、你嘅出生年月日啊、國籍啊、passport number 啊等等嘅個人資料咧，已經全部 upload 咗上去噶啦。所以當你 scan 完你本 passport，撳翻入去 confirm your identity 呢一 part 咧，就會見到你嘅個人資料已經顯示咗出嚟嘅。咁去翻咗other nationality 呢條問題，其實就係問緊你除咗頭先 scan 嗰本 passport 嘅國籍之外，仲有冇其他國籍？咁如果你仲有其他國籍嘅，咁你咪填 yes，然後又填晒所有嘅籍佢咯。咁如果你冇嘅，淨係得你頭先 scan 嗰本 passport 嘅國籍嘅，咁你咪填 no 咯。好，第六條問題，呢位觀眾就係話佢係幫緊佢18歲以下嘅仔女填嘅。咁點解佢由第二部分嘅 family and relationship 開始同我嘅問題唔同呢？佢話佢嗰度咧係問 Have your parents detail changed since your last application？然後咧又多咗條 parents and legal guardians responsibility living arrangement 呢啲等等嘅問題啦，就同我申請嗰條永居申請嗰條片嘅問題係唔同嘅。好，咁我哋去翻嗰個第二 part 嘅 family and relationship 呢 part 先。咁撳咗入去之後咧，佢第一條問題就係問你 What is the name of the BNO status holder？就係問緊你個 passport holder 嗰個名啦，即係主申請人個名啦。當你打完之後咧，佢下一條問題咧，佢就會出 What is your relationship to 呢個名？即係話你同呢個主申請人嘅關係係咩咧？咁喺我條片嗰度咧，因為大家嘅情況唔同，而你答乜嘢咧？佢下一條嚟緊嘅問題咧，都會圍繞住你所答嘅問題嘅。咁因為呢位觀眾佢講佢係幫緊佢18歲以下嘅仔女填啊嘛。咁即係話呢個問題咧，我相信呢位觀眾咧應該係填第三項嘅。咁第三項就係話佢哋嘅或者佢哋嘅 partner 嘅小朋友啦。總之就係而家係18歲以下嘅人啦，就佢咧就同呢位主申請人一齊住嘅。我相信呢位觀眾應該係填呢一個選項嘅。咁由於填咗呢個 dependent 係同主申請人係一個父子啊母子啊嘅關係啦，咁所以咧
嚟緊嘅問題咧，都會係圍繞住關於 parents 嘅問題嘅。咁因為每個人嘅情況都唔同啊，所以喺我答嘅問題同呢位觀眾答嘅問題有少少唔同，所以佢下一條咧所出圍繞住呢個 BNO 主申請人嗰個問題咧，都會有啲唔同嘅，係視乎你 dependent 同主申請人係咩關係而填咩答案，然後再根據你嘅答案出唔同嘅問題去答佢咯。第七條問題，呢位觀眾問：如果主申請人未開始申請永居，咁 dependent 呢點樣拎到主申請人嘅 UAN number 呢？咁我嘅答案呢，就係，雖然 dependent 呢係需要獨立申請，但係喺表格入邊呢，其實都會有一條問題呢係問緊主申請人嘅 UAN number 嘅。主要係因為 dependent 呢係要依靠住個主申請人，所以就算話 dependent 可以獨立申請，但係其實都係需要問有關主申請人嘅資料嘅。咁但係正常嚟講呢，因為喺5年前呢申請 BNO Visa 嘅時候呢，係主申請人要批咗先會批 dependent 嘅。咁所以呢，基於呢個情況呢，主申請人呢都係會快過 dependent 去申請永居嘅，因為主申請人係快啲完結咗呢5年而申請永居嘛。咁 dependent 係遲過，就算一齊申請都好，dependent 係會遲過主申請人去獲批嘅，所以主申請人呢係會早過 dependent 可以合資格申請永居嘅。咁亦都根據呢個情況，主申請人係申請咗永居先㗎嘛，所以自然就會有個永居嘅 UAN number，然後到 dependent 申請嘅時候就可以填落去咯。第8條問題，呢位觀眾咧就問：如果返咗香港嘅期間又去過日本，咁係咪只需要填離開英國同埋由香港返回英國嘅日期，定係需要填寫埋由香港去日本同由日本返香港嘅日期？咁我嘅答案咧就係視乎你係用舊 form 定係新 form 啦。咁如果你係用舊 form 咧，咁喺舊 form 嘅時候咧，你係咧需要填離開英國嘅日期同埋返英國嘅日期嘅。咁而新 form 咧就係填到達目的地嘅日期同埋離開目的地嘅日期。咁舊 form 同新 form 係唔同嘅。咁所以如果你係填緊新 form 嘅，咁你就應該係填寫到達目的地。咁即係話第一 part 咧，第一條問題，咁你係由英國去返香港嘛，咁你就填入境香港嘅日期。咁然後由香港去日本嘛，咁第一頁咧你就要除咗填入境香港嘅日期咧，你仲要填出境香港嘅日期，然後就加第二個地方啦，就係填日本，然後填入境日本嘅日期，然後就填出境日本嘅日期，咁然後你日本再返香港嘛，咁咪填到達香港嘅日期，然後離開香港嘅日期，就咁樣咯。好啦，今集呢就分享咗8位觀眾留言所遇到嘅問題啦。咁如果大家喺填寫永居申請表嘅時候都遇到各種問題呢，歡迎喺下邊留言嘅，我會盡我嘅能力一一去回覆，咁回答大家嘅問題嘅。咁如果遇到任何填表問題，歡迎留言啦。希望大家喺申請永居嘅過程中順利啦。如果你鍾意呢個頻道，或者覺得呢條影片幫到你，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